今日5點幾就開工，好鬼死眼瞓。今日仲要踩2更，點挨到6點半啊？早晨，歡迎光臨話讀怒，有咩幫到你？我想要個蛙炸雞餐，加大，飲奶昔。唔好意思，先生，朝早冇蛙炸雞餐同奶供應，要11點後先有。吓？我朝朝都食蛙炸雞餐㗎喎，點會冇啊？你新嚟㗎，識唔識㗎？麻鬼煩，是但啦，俾個牛扒漢堡我，飲朱古力奶昔。唔好意思啊，先生，我哋11點前冇奶昔賣，你可以揀可樂、咖啡或者奶茶。你而家咩態度啊？我係客人嚟，我唔可以揀自己想飲乜㗎咩？總之我就係要奶昔。前面收銀搞咩啊？嘈咗成3個字，條隊喐都冇喐過，後面個個都等住買早餐返工㗎。唔該快手啲啦。Oh, Hong Kong people, calm down. It's a good morning. Just chill out and relax on this Monday morning. 哎，晨早流流，遇到班煩交西裝客，真係唔好彩，嗱聲打發佢哋走算啦。咦，先生，恭喜晒！你真係好彩啦，公司搞緊特別驚喜活動，你係我哋今日第10位客人，所以即時送1杯咖啡同2個牛肉漢堡，你可以慳返今餐嘅錢啦。奶昔等下次再嗌啦。呢位先生，我真係恭喜晒你啊！又會咁好？唔好彩嘅，咁唯有下次先過嚟飲奶昔啦。早晨，歡迎光臨話讀怒，有咩幫到你？一個魚肉包，酒醬酒魚肉。另外1杯拿鐵，轉燕麥奶同埋酒糖。唔該。咦，小姐，魚肉包酒魚肉同醬，咁咪即係芝士包？不如你就咁叫芝士包啦，平成6蚊喎。你咁講即係咩意思啊？你知唔知我喺隔離做金融㗎？我計嘅數多過你食嘅飯，呢啲小數我使唔使你教啊？哎，最驚見到呢啲返工返到癲咗嘅客，要求又多，又唔聽人講嘢，同佢做同事應該都幾辛苦。收到一個魚肉包餐酒魚肉酒醬加杯凍拿鐵，要燕麥奶、少糖，總共52蚊。麻煩呢邊等叫number，下一位想要啲咩？要Wojak玩嘢啊！整呢啲特製包，廚房要拆開包裝重新包過，好 Q 煩㗎。下次叫個客嗌芝士包啦。要我夠知啦 ，MK 廚房佬唔知頭唔知路，喺度亂噏，咁叻你出嚟收錢啦。Kita 幫你自動接咗1張新訂單。黐線㗎，咁早有外賣單，咁多嘢搞，點做得晒啊？請及時處理。Kita 幫你自動接咗1張新訂單，請及時處理。真係好想辭職唔做，做快餐店又攰，人工又低，工作時數又長，放咗工得返本條人命，根本都冇時間冇心機識人。哎，好似今日咁，踩足10幾個鐘，放工根本淨係想返屋企瞓覺，瞓醒又要再返嚟炸薯條，好似冇晒生活咁。哎，生活唔容易。哇，辛苦咗成朝，終於可以休息下。咦，Wojak哥，你都放飯啦？今朝突然好多客，做咗成朝，你攰唔攰啊？咦，係 Cherry， 我記得佢先18歲，後生女又勤力又靚女，返話讀怒可以同啲兼職後生女傾下計，其實都幾好嘅。我 OK 啦，當係磨練下自己咯。男人老狗，少少苦楚等於激勵，哈哈。哇，好 man 啊！果然返過話讀怒嘅男人都成熟啲。同我學校啲低能男同學完全唔同層次。邊有咁誇張？哈哈，都係講事實啫。係啦 ，Cherry 快啲食嘢先 ，lunch break 得30分鐘，要好好把握時間啊！如果你唔夠食，我分半個包俾你啊！哎，食完 lunch 繼續努力睇 lobby。今日一定要6點半準時收工。哇，搞咩啊？做咩咁多人喺度瞓晏覺啊？ Wojak， 你嚟得啱啦！最近成日都有啲外地遊客當餐廳賓館咁，揾到位就霸住全日喺度瞓。你臨收工之前同我趕走晒佢哋，靠你啦！吓，
如果佢哋唔肯走咁點算啊？咁即係你工作能力有問題，我會考慮扣你表現分。如果係咁，你以後嘅膳食津貼每餐就會扣5蚊。呢個玲姐簡直欺人太甚，最中意揾我做呢啲豬頭骨工作，以為分店經理就大晒咩？個場交俾你啦，有咩事再叫我啦。太好啦，得返最後一個瞓覺客，叫醒埋佢就差唔多收工。而家做快餐店職員，仲要識得叫客人起身，搵食唔容易。先生，先生，起身啦，先生。啊，而家幾點啊？差唔多5點半啦，先生。有冇叫錯啊？你早啲叫我趕唔到班高鐵，我一定投訴你。返快餐店前線真係咩客人都會有，生活唔容易，少少苦楚等於激勵。太好啦，終於挨到6點，放工時間，執埋少少，都差唔多要走。如果唔係等啲人放晒工，人流又會開始多。BB， 你會唔會嬲我帶你食蛙東路啊？下次夜馬仔，我一定帶你食好嘢。傻豬，點會啊？同你一齊食乜都好開心啊！BB， 揾到你呢個肯陪我挨老蛙嘅女朋友，我真係好幸福啊！如果今晚中6合彩，我一定即刻娶你。嘻嘻，其實我都幾幸福，揾到一個肯一齊挨老蛙，仲肯一齊返老蛙嘅女仔。等我陣間問下 Cherry， 放工唔一齊出去行下先。終於都收工，今日真係好攰。睇下今日有幾錢人工先，45蚊一個鐘。朝早5點半開鋪，返咗13個鐘，午餐 break 扣返半個鐘，即係一共返咗12個半鐘。咁即係今日人工係562個半。返蛙東路真係好辛苦，要應付啲奇怪客人，分店經理又唔體諒前線員工，淨係識得揸住個包喺餐廳走嚟走去，扮晒忙咁。有喜事第一個走佬，工作量又大，工時長到唔人道，但人工又低到離晒大譜。唯有氹下自己，少少苦楚等於激勵啦。BB 豬，你真係好 man 啊！炸咗全日薯條，好掛住你炸嘅薯條啦。幾時再整俾我食啊？傻豬，我趁連接聽唔到，現做一包，等連接買上嚟我黐線。生活唔容易，少少苦楚等於激勵，加油！快餐店職員。